我想問下你一個月使嘅錢係呢啲 make up 嘅？冇多，我諗1-2萬。你老婆有冇嘢講啊？梗係有好多嘢講啦，即係屋企有咁多開支可以搞掂先，你就走去做乜鬼咧？我係喜歡嗰啲媽媽有病、爸爸有病嗰啲故事嗰啲人。即係嗰啲哦，點解你出嚟做啊？我冇啊，因為咧我阿媽咧就有病，我阿爸咧就爛賭啦，咁跟住佢就借咗好多貴。差唔多，中意聽呢啲，中意聽呢啲。得啦，跟住咧啊點啊 Q Sir 喺度。好坦白，而家有啲投資者係真係當咗一個色情行業，我個投資緊一個雞竇咁樣㗎。而家有啲 make up 飛可能真係出互動券，你可能見到個女僕會坐喺你大髀，聲稱係個女僕自願㗎，即係佢女僕主動㗎嘛。就係嗰條撲街咧，就會中意話女僕可以坐大髀，即係佢哋嗰啲。鳩啲女僕去坐大髀，同埋鳩啲女僕去私會做陪酒，但係唔話俾啲女僕聽。即係我哋呢個係一個小眾嘅文化，跟住你仲要鳩啲女仔去做啲咁嘅嘢，跟住其他人點樣睇我哋呢個圈子？